我哋嚟到第二日嘅地獄練車場啊！依家我哋行呢條路線叫做墳天。點解叫墳天呢？因為佢係墳天係第2分流啊，蒼茫第3分流啊！你打幾耐啊？我哋琴日嗰條又叫戰火蔓延啦，因為係第1分流嘅關係。嗱，依家咧就係進入個倒車入庫啦。咩叫倒車入庫咧？應該衰咗。佢係衰咗32分，你應該拜拜啦，拜拜。哇！隔離嗰條墳場又搭又唔知乜鬼。望嚟啊！你啱煙大晒。第2次啦，係64分啦，佢已經扣咗，不得之了嘅啫。唔可以踩白線啊嘛？唔得。頂！你條臭西真係。我真係點咧？撚識揸車。你揸車咪啊？下次你要貼埋喺呢邊，咁咪你出唔到喎。我係啊，係次次都係你嘅。我幫你整嘅，次次幫你整都係。係啊，你廢就廢啦，修正都唔識，我係廢㗎啦，你夠廢得過你？你啲蘇州市我可以幫你修正啊，我啲蘇州市你唔識，真係廢。哇！喂，唔好得咁快得唔得？要上落行下。本人比較喜愛得快，吹波膠啊！睇住條線啊！邊條線咧？後邊呢條線啊！對唔到啊！唔係對住條白色線嘅。點解嘅？點解嘅？點解嘅？我唔同啲。係倒車入庫啦，大家去睇下呢邊倒。嗱，倒唔到啦，佢好似對唔到啊！有啲問題啊！棘住咗，棘住咗。好慢啊你，快啲啊！俾翻你先。特登影嗰條友食煙啊！食煙嘅後果就係比我更慢，好似唔夠位。唔緊要，響嘅最得。呢個扣16分啊，大佬。你都扣咗32分啦，唔爭在啦。喂，你入到未啊？哇，佢入得好辛苦啊！哇！佢終於第1次成功，我哋為佢鼓掌。第1次啊！成功咗好撚多次咯。俾個 V 字手勢啊！整啊！你費事擺 Facebook。我唔擺 Facebook 咯，都係擺 YouTube，我唔擺，幾時有擺 Facebook 嘅？邊個知你一日心血來潮擺 Facebook，冇人知喎呢啲。係啊。保證係一啲錢都唔識喎。係㗎啦，你信唔信得我啊？信唔過我咪擺咯。哇！入 S 灣啊，辛苦嘅 S 灣。我唔知講乜好，好鬼攰嘅一個人，佢就叉財，黐線。9點鐘撐起身。喂，又死火啊！大家見證到佢死火嘅一刻，所以佢近嘅俾我 close up 嘅，睇佢個無良嘅樣，啊，好似失去咗奧運金牌一樣。S 灣佢會響幾多次咧？我係1次都唔會響嘅。係，佢係1次都唔會響喎。呢個競猜遊戲，今日俾大家第一個問題，佢 S 灣裏邊響幾多次咧？ A 1次 ，B 2次 ，C 2次或以上。D 以上答案解。D 係0咯，D 係0咯，俾多個機會你咯。哇！又停啦，嗱，準備出界㗎啦，你睇住佢啦，好揾水啊！見到佢。身高。我呢條片已經可以出街啦，冇乜粗口。有，一開頭好多啊。一開頭我 cut 咗段，佢。哇！睇埋好大。直衝咯，鏟嗰個膊飛起。佢而家入口波啦，準備倒車啦。你俾緊有語聲㗎嘛？交位。你好得咁逼啊！唔係你好彩啊！嗰邊有 cam 喎。
你唔知。哦，佢又再一次死火啦。唔係，我唔想扭太，我就發覺 S1 好難。第3次死火啦，哇！犀利你啊！每一次8分，佢已經扣咗324分啦，太好了。加埋之前嗰32分，應該大家計一計，我都唔識計啦。做咗彌補嘅嘢。咁啊過咗200秒咯，真係過得快，時間真係過得快，你仲未圈到出去喎。大家睇下先，多麼的污糟啊！知唔知點解啊？個箍手下邊其實暗藏殺機。喂，淨係影你都影晒啦，唔使影我啦嚇！你玩晒啦你。差唔多啦，睇住我重要啫。哦，哇！窄到啊！你睇佢，你睇佢呢幾窄。睇錯，因為你嗰邊先睇錯。我睇佢倒後鏡咯，雖然比較難睇。我覺得今次都會呼咁聲喎，成對埋風扇度。第4次啦，你成功咗啦，又俾多個 close up 你。下一個先，呢個先係練習順翻。喂，呢個第一個 S 彎㗎，你已經死咗咁多次啊！你想點啊，大佬？做咩又行翻前啊？你見到後邊架車等緊你啊？見到嗰架車啊？幾無奈啊！3個人㗎，望鬼住過嚟啊佢。點出啊，明哥？點出？喂，唔得啊！轉埋呢個 S 彎，我 stop 住先啊！妖，你好鬼廢。喂，佢第5次死火啊！驚得好。我覺得唔係競猜扣幾多分咯，係競猜死火幾多次。啊！嗰個後邊架車轉彎走喎，哇！咁樣嘅佢。揸唔住俾架車。揸唔着，你踩實，慢慢撻，係啦。呢第2個傻仔嚟等佢咯喎。佢又向前啦，而家又向翻後。向前右後，唔使咩？唔使扭啊，直開。你做咩倒右啊？你咪傻㗎？哦，我知咩事啊！哇！幾強悍啦，個軚會自己喐嘅。你又做咩啊？唔係漏咗後軚咩？4波嚟。即係俾你出到去，即係維護人間啦。應該係最完美呢次啦。啊，差啲踩，唔緊要，但係踩先唔扣分。我哋咁 focus 喺多後鏡，唔係佢個人。雖然難睇，真係好難睇。哦，佢終於出到啦！哇，嘅。太強悍啦！我哋終於擺正，終於係進入第2個 S 彎，但係已經過300幾秒，我都唔知佢搞乜鬼，會唔會又撞埋個膊度咧？哇！幾蚊水啊！第2個 S 彎唔影啊！屌，我大家到車路嘅時候，我哋繼續為各位拋出。